嘢大晒啊！喂，做咩？你知唔知犯咗私隱喎？你犯咗私隱係犯咗私隱。你影咗我行路啊！跳到你㗎！得啦，表達咗意見啦，已經表達咗意見得啦，表達咗意見，快！快啲咁樣。係啦，因為我識尊重人嘅。喂，你好似頭先拱咗我哋個女人一下喎，呢位同學。好事係點樣？唔係話係咪啊？咁你報警？係有嚟翻一齊去打我哋。你信唔信去打佢喎？你信唔信去報警？你信唔信去報警？好啦，唔係，即係解決咗。